大家好，今日同大家整個慢煮龍蝦尾。材料非常簡單，你只係需要龍蝦尾啦，急凍新鮮都可以嘅，檸檬一個，鹽、黑胡椒、無鹽牛油或者橄欖油都可以嘅。咁我今日用呢一個係急凍嘅龍蝦尾嚟嘅，大概一隻手掌咁大啦，每一隻4安士左右，咁一人一隻呢就啱啱好噶啦。首先我哋將龍蝦尾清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呢就要剪走佢啲腳仔同埋啲尖不甩突出嚟嘅地方。咁我哋揾把廚房鉸剪就剪走晒佢啲腳仔啦，同埋啲尖不甩出嚟嘅地方。點解要剪走佢呢？就係怕佢會戒爛咗我哋陣間嗰個密實袋或者慢煮個袋，因為都真係好尖嘅，會戒手嘅。咁就盡量剪平佢，剪滑佢啦。你摸上手嘅時候呢，係一定唔會覺得戒手呢，就 OK 噶啦。其實呢次拍片呢，我都想用新鮮嘅龍蝦去做嘅，但係我屋企呢，只得我同我老公，然後我老公呢係對海鮮敏感嘅，所以我一個人根本上係冇可能食晒成隻龍蝦。咁我唔想嘥嘢啦，咁我就直接用急凍龍蝦去做啦。如果用新鮮龍蝦嘅朋友呢，你哋當然可以用同樣方法去做個龍蝦尾，然後用個龍蝦個蝦頭做個龍蝦湯，都係 very good 嘅選擇嚟嘅。我哋將啲腳仔剪好晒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將龍蝦尾嗰個貝殼呢，就將佢 cut 開兩邊，咁就記得唔好剪過龍蝦尾嗰條最尾嘅部分，咁就咁樣 cut 個中間剪開佢啦。我哋今次呢就會連埋個殼一齊慢煮嘅。如果你想先將成個殼攞走起肉嘅話，慢煮都係可以，但係個問題係你個殼有機會會黐得太多肉，咁我就唔想浪費啦，咁所以我就連埋個殼一齊去煮。之後我哋就要醃個龍蝦肉啦，咁樣我哋就將個殼剪開咗兩邊之後，慢慢揭開佢。唔好太大力啦，因為太大力呢個殼會爛嘅。咁我哋就慢慢用陰力將個龍蝦肉喺兩個開咗邊嘅殼中間度撩佢出嚟。撩完出嚟呢，你係應該可以將成條嘅龍蝦尾嘅肉呢擺喺嗰個殼嘅上邊嘅。就係咁樣起咗嚿肉出嚟呢，我哋就可以咁樣嘅方法去醃啦。將你所有龍蝦尾起咗肉之後呢，咁我哋就可以醃啦。咁就好簡單，用鹽同埋黑胡椒先醃一醃嚿肉先。醃好之後呢，我哋就要將龍蝦尾嚿肉塞翻入去個殼入邊。咁一樣啦，都係要慢慢用翻陰力，小心啲將嚿肉放翻喺個殼入邊。然之後我哋就準備檸檬，將檸檬切片。然後我哋就準備個密實袋或者係真空袋啦，我哋將個檸檬放喺底，鋪咗個底先。將檸檬鋪喺底呢，都可以避免如果頭先你剪龍蝦尾嗰個步驟剪得唔乾淨的話呢，都可以避免龍蝦尾嗰個好吉嗰個位置唔會刮穿個袋嘅。然後我哋就將龍蝦尾放喺個袋入邊啦。之後我哋就將剩咗嘅檸檬都放埋喺龍蝦尾上邊，然之後我哋就落啲橄欖油落去啦。咁如果中意食香口啲嘅話呢，你係可以落牛油；如果想健康啲呢，就落橄欖油。咁我選擇落橄欖油嘅。好，咁我哋就準備我哋嘅 water bath， 慢煮溫度55度，慢煮時間1個鐘。我就用水壓法將啲空氣擠咗出嚟啦，同埋因為呢個龍蝦尾呢係會好浮面嘅，咁我都揾個架嚟撳住佢啦。1個鐘之後就完成啦。就嚟農曆新年，可以都考慮下用龍蝦尾做你其中一個新年菜式。多謝收睇，如果想睇更多有關我嘅慢煮分享，歡迎訂閱我嘅頻道。下次再見。